好，檢查完畢，留低咗3條腳毛。好 ，check out。攞車啦，好，出發。落條樓梯落嚟又攞車啦，方便方便。又一個 morning 出發。好，而家先出發去 check out 咗先。check out 完之後就食早餐。Nice。哦，好好睇啊！正啊！私は旅に出ようお気に入りの一冊と音楽を詰め込んで次の街にはきっともっと素晴らしい出会いが待つでしょうララララ好，幾分鐘車程就到呢度幾靚仔喎呢間嘢，食早餐嘅地方啦，入去咬翻啲嘢先。我見佢呢個紫薯係啊，我見佢呢個咧一條條都幾分明，都幾正。佢有好多過多士揀咁樣樣。哇！呢、個光線打下影落去好靚喎，正喎。呢個係佢俾我哋呢個鹽嚟嘅，驚你唔夠鹹。佢呢個蛋都幾精明，係啊，所以我話呢個擴闊晒好多嘢就係可以試晒好多嘢。又話佢呢個紫薯都有，係啊，呢個整呢個係包羅萬有套餐。係包羅雜魚絲。哦，吃飽飽，正嘅 OK， 唔會一次過食得太飽。呢啲地方就係 hea 下 hea 下咁啊，食個早餐，熬翻粒零鐘，嘆下咖啡就係咁啦。哇！呢度正喎，私は旅に出ようお気に入りの一冊と音楽を詰め込んで次の街にはきっともっと素晴らしい出会いが待つ呢度啲鋪頭咧應該就試係夜晚開啦。咁早開啊？放咗開，啲巴嚟㗎。你見呢個巴咧，應該就夜晚黑有啲，應該會有啲聚腳。最腳位。係啦，又係以前啲可能啲英軍定美軍喺呢度係，我都唔記得啦。過嚟一個係啦，即係應該就呢度消遣，好似香港嗰個係咪海防道定係叫咩？黑德道。係啦，即係香港有條酒吧街咁咯，可能試下。呢條街打完卡之後咧，換車，揸下小苗嗰架，佢又揸下我一架感受下。哦，而家試下架 BR20先，哇！即刻覺得高好多呢架車就。就係前面嗰間啦。上次我同秋兒都有過嚟呢度買嚟食。係嘛？呢間係好食嘅。呢間好食嘅，我哋可以買一個，跟住之後買杯嘢飲咁樣樣，咁啊 very good 啦。呢度仲要聽住飛機聲，正。肉桂啊！肉桂啊！鬆軟。正。我反而中意呢一個，即係
甩皮多，即係個濃度，我中意過上次我哋第一杯飲嗰個。嗯，第一杯嗰個咧係再濃啲，雙層嗰個濃啲嘅。我自己係中意呢一個濃度多啲。嗯，但係呢個就甜啲咯，我覺得會。可能佢溝咗啲奶。係啦，溝咗啲奶就。我哋嗰次嗰杯就奶冇咁多，相對。嗰杯就少奶。啱啱又整咗個下午茶啦，而家都係繼續交換車，然之後就去下一站試下呢架車個 power 會唔會強好多先。我哋而家上高速啦。感覺一定係比架 MX-5 強嘅，咁但係我都係中意 MX-5 嗰個感覺多啲。揸咗嗰架幾日之後咧，而家揸翻呢架咧，即係呢架車都係比普通私家車矮嘅，其實，但係就我而家好似平時揸翻啲正常大架嘅私家車嘅感覺咯，揸咗幾日咁矮嘅車。喂，又到咗下個景點啦！呢個石川之站，我哋入去睇下有啲咩特別嘅。好似未上車。搞掂，坐得。鎖出路唔鎖？唔係，鎖咩嘅？佢就係道門都 lock 住咗啦，同埋佢尾箱嗰啲應該開唔到嘅。哦，係。你冇鎖尾箱開到。咦？怪人嗰架喎。咦？感動興奮。哎呀，冇啦。我俾人扭晒咗出站。但係佢有其他型號咯，依家扭到 Jimmy 同埋86喎。如果淨係消防車或者呢個咧，可能我就扭隻品品。你而家嚟到呢個位咧，開始越嚟越 feel 到咧，我哋去緊係郊區啲嘅地方啦。我哋越北咧就越係咁樣越嚟越疏落啊，應該會。呢個就夾個鎖匙出嚟，開個鎖，抽油氣機，就係咁樣。懷舊百貨。搖搖嚟㗎，搖嚟㗎，勁力旋風，我記得以前又整咗3個人，明唔明？呢個咧好舊式嘅日本百貨咁樣咯。而家我哋一度啲行程咧，好似時光倒流咁樣，越走越舊。呢個超市咧係連呢個偈油啦、水箱水啦。即係車嗰啲用品都有喎，好正喎！呢度係皮帶都有喎，喂唔驚斷皮帶喎呢度。喂，夠唔夠闊？我覺得頭先我尾碌唔係好夠闊，墊翻兩個墊片落去先，墊闊啲先。仲要買翻個雪糕筒做手信。我下年抽聖誕禮物，如果我拎到翻仆街仔再買廢膠禮物，我買個雪糕筒翻嚟送俾你。屌我點拎啊！我哋入到嚟啦，第一次入油啦，我都係第一次喺日本入呢個超級無鉛汽油啊！哇！我哋又誤打誤撞，唔知嚟咗個咩地方？呢度都幾靚喎！你睇下，我呢度其實咁樣影都靚喎。思い出話と思い出ふかし腰掛けたベンチで僕らは何も見えない未来を誓い合った寒さにこらえた木々と到咗下一站哈哈飯嗰個位啦，終於嚟到球屋。呢個就係租車公司嗰度都介紹我哋食呢間嘅，係咪？係，我上次就食另外一間，我哋今日晏嚟都有隻數啊，人冇咁多，
跟住仲有個窗口位坐，正啊！哇！呢個好開。呢間咧同我哋上次食上次我嚟沖繩食咧，一樣都係成個蝦頭可以食晒，炸嗰個蝦頭。正。呢餐食埋咧，就往北出發啦，一路向北啦，一路靠北啦。喂，小黑，喂，小黑，好，上面小黑啊！小黑啊！喂，老友。好，食飽蝦唔會餓，咁而家去中途一個站之後就補給下啲嘢咯。今晚晚餐，聽朝嘅早餐，因為嗰度酒店冇嘢食啊，酒店附近都冇嘢食啊。咁係咯，即係雖則呢邊嘅風景係好靚啊，但係有啲地方咧係棘啲。會冇咁方便同埋我哋而家趁住喺日落之前入去，都仲要差唔多粒零鐘時間，希望入去條路都靚啦。呢個時間影相應該係最靚。入去補給，其實好近喎。係鎖門先，係安全啲，係啊，安全啲，費事俾人偷嘢。安全，所以就條手抌翻入去，同我有咩分別咧？因為我哋今晚會早入到去啊嘛，係啊，跟住可能出去打卡影相、影下星星，都係靠嗰啲零食度過啊。我要買啤酒咁樣，粥都有喎。不過個樣我覺得好似便利店嗰啲吸引啲。呢度啲 V-Power 唔係太貴，可以飛遠啲。咁直接 set 個路 K， 中間有咩就嗌機啊！啱啱入緊嚟呢個都係中途發現嘅一個地點，有個觀景台，跟住呢度好靚啊！收唔收到？收唔收到？有冇人收到？收到，我俾前面嘅車頂住咗，而家係後追。到啦，我哋今晚酒店位置，但係睇下邊度 check in 先。哇，好舒服啊！吸多幾啖啊，過兩日冇得吸噶啦。喂，搞咗一大輪，終於都 check in 完。有晒呢扎嘢，呢度可以叮嘢，可以飲水，就係咁啦。好，check in 咗去咗房喎，睇嚟。A1 to A4 呢格啦。我哋 check in 嗰度頭先呢間房啦，冇人嘅，無人 check in。有個日本妹視像通話咁樣，嘰哩咕嘰哩咕咁樣，跟住跟住出嚟出邊呢度有個露台 A1 係咪最前嗰間啊？掂。我有時都係先。哇，好細間。文明不如見面。喺細間度咧，個篋啱啱好擺落去就冇位行。個篋如果唔係呢個篋咧，正常嗰啲篋應該打唔開嘅。跟住一個廁所，就係咁啦。今晚嘅晚餐係咪先？頭先就買咗包
買咗個明太子嘅意粉，今晚食嘅，因為呢度附近真係應該係冇嘢食嘅。佢係可以開張凳攞出嚟呢度咁樣咯。咁但係就有一個問題喎，佢有凳冇台嘅喎，咁喺邊度食嘢啊？咪嘢都冇得食，台都冇得張喎，點算咧？撲你嘅街啊！最後都揾到台，就係呢兩張，就係呢兩張。呢度就真係過嚟半路人，我見到嗰邊人係有人燒烤嘅，係啦，同埋有人係真係自己喺度煮下嘢食。係啦，哇！呢度見到好多星星啊！我哋嚟到東村咧，帶嚟嗰件羽絨咧，我咁耐咧，終於都用得着啦。帶嚟咁多日咧，都係擺嘅啫。初頭諗住驚凍啦，咁啊喺市區冇乜嘢啊。哇！今日正式嚟到呢啲即係沖繩嘅大西北地方咧，一入夜即刻 feel 到兩回事。哇！早下先得翻幾度咁樣，小 B 都即刻翻入去攞翻着多條褲。我而家都着兩條褲，一陣間仲話出去出邊影星星喎。如果唔係咁凍喺度仆街。呢個咩味？就係頭先買嗰個吉列。吉列雞。好。搞掂佢哋，翻歸嘅呢，翻去食嘢嘅呢，小心仆街嘅呢。正。好唔係啊？係啊。OK 啊，個味道真係唔比出邊差。好，我食埋嘢先，跟住之後就可以，再我哋下一個行程啦。人哋瞓覺嘅時間，我哋又出發啦。呢啲地方冇嗰盞燈，你完全唔掂，係搞唔掂嘅。佢前面應該係 Cam 西嚟喎。我入去望下啦。我見到咩納入禁止喎？左邊嗰度啫嘛。咁細間。兩條女樣出碌嚟，搞咁耐咪出邊影就得。最靚嘅時候唔影。咪咯，走嚟走去，揸唔耐車，搞唔耐。走埋啦。搞唔耐，而家先翻嚟。瞓覺啊嘛。瞓覺。